大家好啊，我係 Oscar。呢啲係我啲死黨嚟嘅。曾經我同你哋一樣，拼命咁爭取自己想要嘅嘢。但係人大咗呢，就只係剩返埋頭苦幹咁去做，為嘅只係一個安穩嘅生活。即使嗰份係一份好苦悶、冇興趣、人工追唔上通脹，都只能夠接受。任勞任怨，不分晝夜。仲記唔記得細個嗰陣呢？我的志願呢篇作文啊，隨住時間嘅流逝，當初嘅熱血堅持，又有幾多人可以打破時間嘅壓迫，得償所願，去追求自己真正嘅生活呢？喂，Oscar，早晨啊喂！哇，你搞咩啊？咁攰嘅你，晨早流流咁攰，我哋仲有好多嘢搞喎。你點解啊？呢一日？而家會搞掂啲嘢㗎啦，冇問題嘅。喂，放心啦，未遲到喎，仲有時間啦，唔使驚。好。喂，早晨喎！早晨。喂，早晨。每個人都有佢哋想爭取嘅嘢，但係當一日入邊2/3嘅時間去賣晒俾啲無良企業，去換取只係能夠過活又無情嘅銀紙。當初想追求嘅嘢，或者只係得當初先有希望去追求。失去咗嘅除咗時間，仲失去咗對自己嘅目標。當初未能如願嘅事，就只能夠擺到最後，最後只係一個藏喺心入邊嘅遺憾回憶。喂，Oscar，老細嚟咗啦！喂，唔好瞓啦，醒啊喂，Oscar，瞓啦，仲瞓？做咩啊？嚟咗啦，老細，仲瞓？你想俾人照肺咩？唉，你知唔知啊？老細啊，又有份嘢啊，壓落嚟俾我哋做啊！你知唔知好難做啊？你哋都識佢咩？成日都係咁㗎啦。唉，失驚無神整樣大嘢落嚟搞，成日都要 OT。唉，喂，你點啊？你咁頹嘅，有咩搞啊你？你知啦，呢排晚晚都要 OT 啊。
工作量同壓力根本就係成正比。係啊，唔係近排，今晚又要 OT 㗎啦。明明應承咗屋企人翻去食飯都冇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諗都唔使諗啊！你嗱嗱臨做晒啲嘢，咁咪走得咯。我都想。其實又剩翻我哋3個嗰一刻開始，淨係得翻做同埋唔做，乜仲有第3條路俾你揀呢？邊個話冇㗎？喂，長命功夫啊，就梗係長命做㗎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好似我咁啊，做嘢盡咗責，唔使咁搏㗎嘛，係咪啊？我話咧，所以你咪成日俾人照肺咯。唉，真係講呢啲嘢嘅啫。嗱，你哋咧就太過盡責啦，所以咧咪搞到咁大壓力咯。你睇下你黑眼圈又出埋，瘡又出埋，唉。但係如果我哋好似你咁樂觀，就唔會有咁大壓力啦。唉，咩都唔使講啦，我哋咧就得2隻手一個腦嘅啫，邊有計啊？做到咁多嘢咩？嗱，我有個提議嘅，我哋咧今晚咧一齊去 happy， 落酒吧輕鬆下，包保啊！你落酒吧輕鬆啊，一醉解千愁啊，瞓到腳腳聲啊！我話冇所謂啦。去啦！嚟啊！咁大嚟啊力！諗咩啊？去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晚一齊去飲嘢啦。終於可以唞啦！唉，攰啊！喂，大家有冇諗住轉工？始終咧呢份工唔係好啱我哋。我咧我就唔啦，始終喺度做耐咗，我呢啲有30幾歲，都係掉埋心水當人工啦。Oscar，我同你講啊，Henry 做得耐年資高，你做得嗰2年，出去闖下啦。其實我都應該會去唔同嘅地方試一試嘅。咁係咯。冇夢想咧就冇追求，3、5、7年咧做老豆，未做老細啊！你啲仔女都玩謝你啦。你講呢啲。唉，雖然我細個嘅志願就已經想做一位出色嘅演員，同范冰冰做對手戲。哇！諗起我啲演技都出晒嚟啊！唉，我哋點歌啦，唔理你哋，你慢慢傾啊。喂，Oscar，你 office 台頭張相，你 friend 嚟啊？係啊，嗰啲係我嘅 bandmate 嚟嘅。咁點解我哋會搞到張相咁呢？嗰陣時我哋好中意一隊樂隊，咁好想成為到好似佢哋咁勁，所以就貼自己啲樣上去，咁有朝一日應該都可以好似佢哋咁勁嘅。嚇！你都夾 band，唔似你喎。係啊。講緊咩啊？你哋？喂，喂，八卦先，點啊？飲啊！飲啊！嗱，錢呢就有啦，地方又有啦，咁你準備好未先？得啦，即係想講咩？band 房啊嘛。之但係我今晚約咗女朋友睇戲，聽晚啊！唉，傾點啊？去廁所先。你去 read 就 read 啦，聽晚不如打波啦。打波，溝你就溝女啦你，好心理啦，正正常常實有女㗎。話俾你知啦，呢個世界上冇嘢難到我啦。俾5日時間我，唔係3日就得啦。啲女實搭晒我堂啊！你3年你都溝唔到啦。嗱，真係唔係話想打擊你啊，但我心你面對現實啦。我求其噏樣嘢都難到你啦。嗱，女啫嘛，喂，好似我咁靚仔，咪有女咯。好似你咁，咪得一條女咯。我就唔同啦，我喺每個女仔心入邊都有啲特別嘅位置。你話有啲咩難到我啊？咁就考個全班第1俾我睇啊！翻嚟啦，要話起身未啊？唉，我頭先打俾佢，佢話中6合彩，而家要搭車去馬會度攞錢，跟住佢話再會揾啲投資顧問去做啲投資喎，叫我遲啲先打翻俾佢。屌，之後瞓死啦！唉，唔理啦，我哋聽晚朝舊，交俾啦。
咁咪幾好。得唔得啊你？影咗喂。喂，唔得，我送你翻去先。快打俾我啊！得啦，就打俾你。睇住佢啊！唔好走啊！仲要飲啊！再飲過，再飲過。大家就嚟各散東西，都唔知仲可以夾到幾時。真係要睇下大家。快啲啦！美士都喺餐廳等緊啊！得啦，成日都唔急，啲為乜真係？事咩而家？Yo，又嚟到我哋今日嘅音樂環節咯喎！近期興翻啲懷舊嘅嘢，咁我哋就帶大家翻返去懷舊以前。以前你哋聽緊嘅歌同而家嘅歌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對比。咁樣我哋已經係一個慢慢變得懂事嘅人，會去追求一啲唔同嘅嘢，同埋自己想要嘅嘢。咁就係今日嘅你。能夠有今日嘅你，往往就係喺你身邊有好多唔同嘅人去扶持你、幫助嘅你。同埋一啲好朋友一齊咁成長，一齊經歷過一啲人同埋事，能夠表達到呢啲咁嘅嘢，就係當年最正、最流行嘅音樂樂隊 Time Machine， 並唔係 Apple 嗰個。佢哋嘅一首歌《Heartbeat》，由一班又熱血、又浪漫、又青春嘅青少年去製作，真係好令人回味啊！一齊聽下呢首歌啊 ，Music。喂，疏啊各位，你幫我再遲啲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好在你 WhatsApp 叫我哋等埋咋，如果唔係我實恥笑你一陣。好彩今日約咗食早餐啫，如果唔係，實遲過你。我都估到㗎啦。好彩我哋啫，咁咪屎都冇得你食啊！正好肚餓啊！唉，行啦。喂，等下先，我要同大家講，嗱，今晚咧係大家最後衝刺啦，我嘅中生日福真係靠晒大家啦。得啦，你要嘅嘢一早準備好。我話俾你知啦，溝女嚟講2個字嘅啫，靚仔。有啲咁靚仔嘅人喺你身邊，實掂啦。其實你冇問題嘅，爹哋媽咪有問題啫，生到你㗎。啊，估到真係啊！咁佢爹哋媽咪真係有問題嘅，生到佢講。全部企晒喺度。應該唔使我多講啦。放學留堂知咩課室㗎啦？今日英文堂默書，我諗你放學留堂應該都好多嘢做啊！快啲返去課室。
排領落一張英文書喎。放心，一早準備咗聖紙俾你哋啦，一人一張啊！掂啦，呢次掂啦。幾時都話有女嘅人係唔同啲。呢啲咪有女同多女嘅分別啦。好，照計行事。好。大佬，使唔使咁快啊？快啦！喂，快啲啦！快少少啦！真係好緊張。唔知你緊啲咩張？一定唔得㗎啦。喂，其實你唔得嘅話咧，考慮下佢咯。超，你有女先咁講啫嘛。等下佢一入到嚟就起音樂，好唔好啊？唉，得啦。在某天輕輕的呼叫你，重溫往日舊事亦可記起。在這天緊緊的觸碰你，重新發現你的好怎說起，愛上見你，尋覓這快樂可一起遠飛，如愛上你是我運氣，能為你不會別離，看見你動態多優美，能為你儲起憶記，滲入了我心，着緊你。課後我共你在公園相約起。Rachel 啊，你覺得頭先首歌點啊？幾好聽啦，首歌幾 sweet 啊，寫俾女仔㗎。係啊，我識嘅，班上面嘅人。係啊。其實呢首歌係我寫俾你嘅，我中意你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其實你好好，但我淨係當你係好朋友。好朋友啊嘛，好啊。係。夠鐘食飯啦。咁一陣上堂見啦。冇事嘅，最好介紹女仔俾你識咯。係咯，佢咁多女，但見比利實幫你溝嘅喎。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直教人溝女相戀。慳啲啦你，慳啲啊！
當初能夠建立到一份可貴嘅友誼，真係好難得。雖然大家都有唔同嘅嘢做而分開，畢業之後大家都開始忙去揾自己想做嘅嘢。隨住時間嘅流逝，當初嗰份友誼，當初大家滿腔熱誠對夢想嘅追求，當初嗰份承諾，成為咗心中最美好嘅回憶。但係同時又俾呢份回憶折磨，期盼住可以堅持當初嘅嘢。雖然係咁，到底將來能唔能夠做返自己想做嘅嘢，追求返自己嘅夢想，穩固返嗰份友誼，我真係唔敢寫包單，因為將來嘅嘢我真係冇辦法預計。但係有一樣嘢我知道，如果我唔去行動，去嘗試下，跟住落嚟，只係會俾嗰份懶惰、嗰份時間、嗰份藉口去磨蝕同消耗心中嘅希望。充滿校園夢想的心跳，此刻可約定了，相約自由地仰望歡笑。笑，我逐秒走過，每步在探戈，一分一秒突破，沉澱過，挫敗再擊破，也學會更多，即使苦澀甚多，心境坎坷，我亦如錯，痛亦笑着過。撐下去，不理太多。天空閃爍日照，風雨白雲望穿這好笑。新一天接近了，心裏熱情美好像火燒，看我逐秒走過，每步在探戈，一分一秒突破，沉澱過，挫敗再擊破，也學會更多，不可改變。